好多人都會話：喂，香港邊會有螢火蟲啊？其實香港係有唔同品種嘅螢火蟲，佢哋係冇咁多人去認識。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去諗呢個基金會，都係希望要有一個平台。呢個平台就係希望可以多啲唔同嘅志同道合嘅朋友啊，咁佢哋可以一齊嚟去一齊交流，一齊互相認識。佢可以大家一齊去參與一啲教學嘅活動啊。其實呢啲都未必係教科書入邊你揾到嘅知識嚟嘅，即係可能係一啲係前人啦，可能甚至係唔知好幾代人一個累積落嚟嘅經驗。我哋而家其實努力緊，將呢個知識一代一代咁傳落去咁樣。醉心於研究螢火蟲嘅阿麥麥兆峰喺2018年創立咗香港螢火蟲保育基金會。佢同徒弟 Vincent 傅敬芬每年都會喺野外收集螢火蟲嘅卵進行繁殖，希望提升螢火蟲嘅存活率。本身咧，螢火蟲喺自然環境裏邊，其實佢嘅存活率係低過5%嘅。尤其是喺香港，螢火蟲個體數量咧，其實非常之少。咁往往你跌咗1%、2%，其實咧佢哋分分鐘可能就已經係要消失喺成個嘅佢哋個種群裏邊。咁所以我哋一定要去諗一個嘅方法，去提升翻佢哋嘅個體數量，而平衡翻喺野外嘅環境佢哋嗰種嘅問題啦。食嘢。咁好啦，咁我哋首先咧就揾翻條蟲出嚟啦。今日咧，我哋會做嘅工序就係睇下呢啲螢火蟲，做一個護理，因為我哋係要知道佢哋活動嘅情況啦，甚至係佢哋嘅健康程度啦。由卵孵化成為最初階段嘅一齡蟲幼蟲，再到結蛹成蟲，需要1年嘅時間。初生嘅幼蟲夭折率非常高，阿 Mark 同 Vincent 需要擔當保姆嘅角色，時刻照顧住佢哋嘅成長。由10、20其實係高度照顧嘅時候嚟嘅，因為咧佢哋初生嘅幼蟲其實無論食嘢啦，或者佢對嗰個濕度嗰個嘅要求咧，其實係要好細心嘅，因為濕得滯又唔得，乾得滯唔得，仲有就係嗰條蟲佢係好細條。因為我哋係人工飼養佢哋嘅關係啦，咁所以其實我哋都要啲清潔啊，其實嗰啲咧都要做得比較足嘅。每次照顧咧，其實都好大工程嘅喎，你又要將佢哋好似搬屋咁樣咧，將啲家私全部拎晒出嚟，係啦，咁我哋要整乾淨啲嘢之後咧，放翻好啲嘢之餘，我哋仲要擺埋啲嘢食俾佢哋。為咗令人工飼養嘅幼蟲有最理想嘅生活環境，阿 Mark 同 Vincent 唔單止係佢哋嘅照顧者，更加係佢哋嘅建築師。為佢哋設計咗可以遮光同保濕嘅獨立育嬰室。人工飼育技術底下，我哋有一個重點就係你要好清楚呢一個物種嗰個生命史係點樣，佢哋每一個生命史佢哋個特性係點樣嘅時候咧，你就去調節佢哋頭先，譬如環境嘅濕度啦，跟住佢哋一啲泥土嘅濕度啦。亦都係會觀察住佢哋成長嗰個嘅變化啦，佢哋食啲乜嘢係會提升到佢哋嗰個能量啦，仲有就係佢哋對溫度嗰個要求係啲乜嘢啦。阿 Mark 同 Vincent 仲會根據幼蟲嘅特性，為佢哋打造可以調節溫度嘅自育裝置。好多時候太熱啊，或者凍啊，呢啲都會對佢成個成長有影響，所以你要保持住呢方面嗰個嘅數值啦，令到佢喺成長嘅過程當中都係好舒服嘅。啱溫度嘅時候，就一個正常嘅狀態。咁但係當溫度高嘅時候咧，咁我哋會有一個製冷系統啦，就會將佢嘅溫度咧降翻低。
即係簡單一句就係我哋做一個5星級嘅一個別墅俾佢喺嗰度生活，而呢個別墅裏邊係有晒佢哋嘅濕度啊、溫度啊嘅要求，仲有佢哋想要嘅食物。有齊5星級嘅食住配套，呢對保姆依然唔可以鬆懈，因為每一個細小嘅身體變化都反映咗幼蟲嘅健康狀況，所以細心同有耐性係照顧者必要嘅條件。我哋成日都要去檢查佢哋係咪健康啊！食嘢好得意嘅喎，你會睇到佢食嘢嘅時候咧係會發光嘅，代表住佢成個身體機能都係好健康嘅。咁你睇住發光，佢話俾你聽啊，我好精神啊咁樣。但係咧，你會有時候睇到，喂，佢幾日冇食嘢咯喎，或者成個月都冇食嘢嘅咯喎。咁其實你會睇下，究竟條蟲有冇一啲毛病咧？開始你就要關注去睇下，係咪受到一啲真菌嘅感染啦？跟住你呢啲時候就要去攞落去顯微鏡度睇，係咪有毛菌啊呢啲啊？真菌感染係指真菌入侵幼蟲嘅體內，利用幼蟲嘅營養進行繁殖，生產菌絲。除咗會導致幼蟲病變，程度嚴重嘅甚至會造成幼蟲死亡。輕度嘅都可以話有一啲藥水，咁我哋滴咗呢啲藥水之後，佢嗰個嘅真菌咧就可以移除到啦、清除到啊。強度就已經冇得救嘅，你唯一就係只能夠隔離佢哋，係啦，等佢安享晚年，等佢好好咁去變成小天使。入夜之後係螢火蟲活動嘅高峰期，為咗更好咁掌握野外螢火蟲嘅分佈，阿 Mark 同 Vincent 定期會去唔同嘅螢火蟲棲地進行生態調查，記錄野外螢火蟲嘅品種、數量同生態環境。我哋數下有幾多隻成蟲先。好啊，我大概就係見到15隻咯。我都係一樣。想了解一個地方佢嘅螢火蟲嘅分佈啦，又或者係啲數量咧，咁最理想嘅方法咧就係即係要做呢個嘅生態調查啦。進行呢啲嘅頻率咧，可能就係1個月1次啦。咁但係有啲情況下咧，我哋就可能就要1個星期1次咁樣咯。咁通過呢個生態調查咧，其實我哋就會了解到可能嗰邊嘅一啲嘅動植物嘅分佈啦，係啦，又或者係啲螢火蟲可能嘅品種啦。我哋好清楚香港本身個環境嘅特質係點樣啦，因為係溫室效應啦。咁其實香港嘅低地越嚟越熱嘅，咁再加上好多一啲嘅光害啊、街燈啊等等啲問題，其實佢哋嘅成個種群都喺度萎縮緊。確實喺我哋嘅研究嘅調查裏邊，其實香港係有潛質做呢一個螢火蟲嘅環境修復嘅。每年6到7月係螢火蟲繁殖嘅季節，相比起幼蟲漫長嘅成長階段，螢火蟲成蟲嘅壽命只有短短1到2個禮拜，可以尋覓伴侶、交配繁殖。點點螢火其實係佢哋向異性發出嘅求偶信號。最容易去見到嘅就當然就係我哋去到溪澗邊啦，有一種嘅螢火蟲就叫做窮乳螢。佢哋無論係成蟲又好啦，佢哋幼蟲啦，甚至喺佢哋卵嘅階段同埋蛹嘅時候，其實都會發光。咁咧，佢哋嘅發光咧，其實係與生俱來嘅。佢哋腹部有一個奶白色嘅部位啦，咁其實就係佢哋嘅發光器嚟嘅。其實螢火蟲佢哋係一隻生命比較短，而且都好脆弱嘅動物啦。其實我哋咁樣去觸碰佢，或者咧佢會令到佢哋好快速咁樣消耗佢哋剩餘嘅呢啲嘅能量啊。咁可能會令到佢哋咧，真係會早啲去死亡咁樣嘅。咁如果即係可能大家見到可能路邊有啲螢火蟲，咁可能你想搬佢去啲安全嘅地方咧，咁你可以用一塊樹葉啦，咁就輕輕咁逗起佢咧，將佢放翻喺啲安全嘅地方咧，咁其實就已經好足夠噶啦。其實咧，每一次生態調查都係一個發現嚟嘅，即係呢啲發現有時候你會俾到一個新奇感啊，因為大自然嘅係千變萬化嘅，唔會話係淨係你行一條路100% 見到嘅嘢都係一模一樣嘅。
久唔久都會俾到一啲突然其來嘅一啲嘅衝擊，你就會更加想繼續去做。咁同埋你越做嘅話，其實呢一個唔單止係持之以恆嘅一個習慣啦，同埋你係一個同大自然間嘅聯繫咯。呢度係日本北九州合馬村，村入邊有大片竹林同水稻田，冇受到過多嘅干擾同光害，係螢火蟲理想嘅棲息地。10幾年前，阿 Mark 第一次嚟到合馬村觀賞螢火蟲，當日螢火蟲漫天飛舞嘅景象，從此開啟咗阿 Mark 同螢火蟲嘅緣分。人生裏邊第一次咧，係感受到螢火蟲一個好壯觀嘅感覺啊！因為一般嚟講，好似我哋香港，你睇到10零20隻嘅螢火蟲，你就已經覺得哇係好多啊！但係呢度係可以有接近1000隻嘅螢火蟲喺度。到我第日老咗之後咧，我都會去回味翻耳邊度聽到佢拍翼嘅聲音。係呢種嘅壯麗令我好刻骨銘心。到我今日我都係難以形容，咁就刻咗喺我嘅腦海裏邊。呢一次喺合馬村睇螢火蟲嘅難忘經歷，改變咗阿 Mark 往後嘅人生軌跡。而當日同行嘅日本老先生，就正正係日本螢火蟲之父中村光男。老師係教我點樣運用人工飼育嘅方法，將螢火蟲呢個物種喺我哋人類嘅技術底下去培育啦，咁到去培育之後，同時間我哋要點樣喺戶外度做翻一個生態嘅環境，建立翻佢哋嘅棲地，而將呢啲嘅螢火蟲喺嗰個棲地上邊去繼續繁衍。呢對相差40幾歲嘅忘年之交，由螢火蟲嘅知音人變成咗兩師徒。中村老師唔單止係阿 Mark 喺螢火蟲研究嘅引路人，更加將人工飼養螢火蟲嘅方法傳授俾阿 Mark。其實研究螢火蟲要有好高嘅專注度，同埋你要係好專心去做，去為呢隻小小嘅昆蟲去做研究。即係你咧，如果係1年半載3年4年，其實都唔得嘅。即係呢一樣嘢係持之以恆要去諗。我老師俾我嘅傳承就係，每一日都去諗緊呢隻螢火蟲嘅時候，呢個就係佢哋嗰種匠人精神。匠人精神即係話，你要做到就係佢嘅極致。你做到極致嘅時候，你就可以為佢發聲，為佢去做佢嘅代言人啦。阿 Mark 將中村老師嘅匠人精神傳承咗俾徒弟 Vincent。佢哋除咗將匠人精神運用喺人工復育螢火蟲幼蟲上面，仲會定期將就快結蛹嘅幼蟲放返去合適嘅棲息地，等幼蟲可以喺大自然繼續成長。呢個動作稱之為放流。而 Vincent 更加將放流螢火蟲嘅保育觀念帶入校園，傳授俾年輕一代。起啦！係，各位同學早晨。老師早晨。咁我哋嘅螢火蟲校園飼育計劃咧，最主要嘅目標咧，其實就係想同學仔咧去同螢火蟲呢個物種之間嘅距離咧，可以拉近啲咁樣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會同學校啦去協調，可能幫同學仔咧去上幾堂課咁樣啦。然後咧就會安排小朋友去學習點樣照顧呢啲嘅螢火蟲嘅幼蟲，咁就等佢哋去做一個螢爸螢媽啦，將啲螢火蟲 BB 咧擺喺佢哋嗰邊去寄養一段時間。咁佢哋喺過程當中咧，佢哋有可能會睇到啲螢火蟲嘅唔同狀態啦，例如平時係懶瞓豬嚟嘅，中意瞓覺嘅，又或者係好中意食嘢，你放幾多佢都食幾多咁樣喎，又或者係更甚至嘅隻螢火蟲佢由 BB 結蛹變成一隻成蟲咧，其實小朋友佢哋喺呢個過程當中咧，都會去見證得到。咁跟住你就可以觀察佢哋，睇下佢哋有冇食嘢啦，同埋佢哋個身體狀況如何咯喎。
抹一抹佢先。係啊，你抹下個盒邊咧，如果太濕嘅話，頭先。點解要照顧螢火蟲咧？其實佢哋喺大自然入邊咧，佢哋食完啲嘢或者佢哋整污糟嗰啲嘢咧，動物可以去第二個地方，咁呢個生態系統就會幫佢哋去收拾好啦。咁但係當我哋人工去飼養嘅時候咧，其實就我哋要維持到一個好穩定嘅環境俾佢哋。首先就係喺個盒入邊啦，我哋要去幫佢做一啲嘅清潔啦，去更換咧佢哋個底嗰個用嚟保濕嘅，我哋叫墊材咁樣啦。咁呢個更換嘅其實有咩意思咧？就係其實有時有螢火蟲佢哋食完嘢，或者佢哋可能去完廁所，係啦，佢哋煲完，咁樣紙巾咧其實會污糟咗，個墊材會污糟咗嘅喎。咁我哋就要幫佢去更換啦，係啦，咁就清理咗佢哋可能食剩咗嘅食物殘渣同埋佢哋一啲嘅排泄物咁樣啦，係啦。咁除此之外咧，仲要即係可能幫佢哋個環境去做一個保濕啦，係啦，幫個盒去做清潔。咁完成晒呢啲清潔嘅過程咧，再幫佢放翻啲新嘅嘢食入去，咁就叫做完成咗我哋一個護理嘅過程咁樣咯。唔知照顧咗螢火蟲幼蟲8個月嘅同學仔又有啲咩感受呢？我大概照顧咗螢火蟲8個月啦。我平時會隔日去睇一睇佢哋啦。我哋會幫佢餵嘢食啦，同埋清潔佢嘅居住環境。喺書裏面嘅螢火蟲會自己喺大自然度揾食物，我都冇諗過可以照顧佢哋。雖然我哋住喺新界區，有好多嘅郊野公園，但我都未親身見過真正嘅螢火蟲，所以我覺得今次嘅呢個體驗真係好難忘。好，我哋 Vincent 仲為同學仔準備咗一次難忘嘅體驗，喺模擬大自然黑夜環境嘅帳篷入邊，觀賞螢火蟲幼蟲係點樣發光。係啦，我哋今日咧就係睇下螢火蟲嘅幼蟲係點樣發光嘅喎。呢個就係螢火蟲 BB 喎。真係 feel 唔到喎。係啊，佢咧其實係尾部嗰度會發光嘅喎，你亦留心觀察一下。呢隻係你哋照顧嗰隻叫做邊殼端黑型嘅螢火蟲幼蟲啦。係啊，咁其實佢哋都差唔多可以準備結蛹成為一隻螢火蟲嘅成蟲㗎啦。點解螢火蟲係喺尾度發光嘅？因為佢個發光器喺尾巴嗰度咯。係啊，佢個發光器喺尾巴嗰度，咁所以佢咪喺尾巴嗰度發光咯。咁呢個時間佢哋唔係應該喺度瞓覺咩？點解喺度喐嚟喐去嘅？係啦，問得好喎。其實咧，我哋頭先我哋入嚟呢個黑色嘅帳篷咧，就係我哋專門用嚟去睇呢啲螢火蟲發光嘅一個地方喎。咁就遮住咗大部分嘅光啦，為啲螢火蟲咧整一個黑嘅環境。咁佢哋覺得而家係夜晚，佢哋咪會發光咯。大家都知道螢火蟲嘅棲息地受到環境嘅破壞，佢哋嘅數量已經係越嚟越少㗎啦。所以我哋希望透過今次嘅計劃咧，都能夠係強化小朋友對環境保育嗰個重要性啦，同埋希望都能夠讓佢哋留下一個美好嘅童年回憶。呢日 Vincent 帶學生嚟到螢火蟲棲地，將親手飼養嘅幼蟲放流返去大自然。去到7月嘅尾聲啦，咁同學仔都準備放暑假。其實我哋呢個螢火蟲嘅計劃咧，咁都係1年左右嘅。咁呢個差唔多完成咧，其實我哋就會同同學仔咧一齊將呢啲螢火蟲帶翻去我哋真係一個復修好嘅地方啦，等佢哋可以翻去大自然入邊咁樣咯。大家拎好支毛筆，拎好支毛筆，係用毛筆拎好支毛筆，你一齊踎低。我哋放嘅位置咧，會係喺呢一帶附近啦。見到個黃色嘅附近咧，即將要同螢火蟲幼蟲 say goodbye， 同學仔又有啲咩想同佢哋講嘅呢？今日終於你放返你走啦，希望你可以適應大自然，好好繁殖下一代。我哋一定會再見㗎，拜拜。今日終於要送返你返屋企啦，希望你快啲適應大自然嘅環境，開開心心咁生活落去，識多啲朋友仔啊！我下次一定會翻嚟探你㗎，拜拜。你要揾翻你嘅同伴，然後尋找一個新嘅屋企，好好生存落去，知唔知道啊？拜拜。就將啲泥同埋螢火蟲咧放喺呢個位附近，咁樣咯喎。我哋不如放過一塊樹葉喺上面啦。好啊。
因為同學仔其實佢哋好投入啦，好熱情啦，其實就有一種好似即係知音人咁嘅感覺啦，即係大家都好中意螢火蟲，好熱愛螢火蟲呢種動物，就好似同一班戰友，佢哋一齊去完成咗呢個1年嘅計劃啦。咁去到今日，咁我哋啲計劃咧就將佢哋帶翻嚟一個大自然嘅地方啦。咁其實一件好有成功感嘅事啦。因為有共同熱愛螢火蟲嘅伙伴，令 Vincent 喺教育工作上得到好大嘅滿足感。然而，螢火蟲嘅保育之路任重而道遠，要令螢火蟲嘅光芒喺香港持續閃耀，其實需要無數個好似阿 Mark 同 Vincent 一樣嘅保育者，繼續守護香港生態。保育嘅工作咧，就好似一條隨時會塌方嘅山路一樣。有好多嘅挑戰啊，或者困難咧，會喺路上面出現啦。例如可能突然間天氣變化得好嚴重啊，又或者係我哋有啲嘅要發展嘅地方，其實都可能會令到我哋保育前功盡廢咁樣。有一個成語都形容得好好嘅，我哋叫任重而道遠。照顧佢哋其實係感覺到呢啲嘅小生命，你會好似一個BB 湊大佢，跟住你又將佢帶翻喺個大自然裏邊，你有個期盼就係，哇！我將來會唔會香港可以咧，好似日本咁，哇！成千好多隻螢火蟲喺個樹林裏邊去出現咧，哇！我呢個就係我一路裏邊好想去做到。香港係一個好特別嘅環境啦，好多時候有好多個光害啊，甚至有唔同嘅一啲嘅污染啊，咁所以其實我哋要去令到螢火蟲真係去重現翻喺我哋嘅社區咧，其實係需要大家去一齊去努力先得咯。